佢送死㗎喎。你唔係 Andy，你有其他機用㗎？你有什麼 BD 啊？你好多選擇㗎。嗰間房有問題嘅，我手動入咗3次都一撳即刻入到嘅，係你哋腰親都入唔到啊！所以話咯，你條線係咪有問題咯？所以係咪人哋拎先踢你咯？佢有問題啦，好明顯佢有問題啦，嗰條友勁叻㗎嘛，大陸嘅嗰個。唔係啊，但係我哋唔係一定係內戰又唔覺 SK 叻喎，又文心。我唔覺得 SK 叻喎，係咯。就算嗰次同佢打對家都唔覺佢有問題喎。係。唔知啊，我都咁講啫。好偶爾咯，好偶爾少少慢動作咯，但係唔過分咯。係咯。唔關呢事嘅，嘥氣啦。肯定唔關呢事嘅。衝啊！有啲同我一齊衝喎。咁可愛嘅小龜吧。咁一車上咗先衝啊，定一齊衝嚟嘅？我衝慢咗啊！我衝慢咗，我喺後邊。遲1年。右邊一度，我打右邊嗰隻先。吞翻後啊！等佢哋攞啊！我可以炸㗎啦。唉。佢哋冇人攞啊！咁我入去打啊！好嚟啊！我嚟緊！我個手勢壞壞地咯，真係幾衝撞嘅咯。手勢先。嗰3個係自己捉，自己撞埋去嘅。哎呀！呢隻睇後少少死咧，你話？都係好彩佢得嘅啫。哎，反到！你打喂！哎呀，你瞓低咗啊？留翻俾你啊！留翻俾你啊！有得咁過分出嚟頭先。係冇啦，仆街啦！佢唔理我。哇！你冇咩事喎？哎呀！哎呀！咦？冇啊！打地啊！我打地下嗰部嘢。唔係啊！我以為我冚中部機啊，原來冚中你啊！我睇錯方向啊！我以為你係喺後面嘅。我知喎。黐線！哎呀，黐線㗎！真係。喂？哎呀，撞唔切啊！攞到知啊！唔到呢？你落嚟，啱啱好有部格機喺隔離。啱啱我都見到部格機。哎呀，屌，夠呢啲嘅，夠。撞都唔到。即係屌。一步。屌！我搞隻加龍啊！屌！出其他機俾我啦！戇鳩啊！佢咁都反到我架。又係唔中？隻格機啊！哇！好多人喺度。2隻光 M 子。我又爆佢啊！即係佢仲貴過我隻強襲。佢啱啱突啦喎，我唔敢打隻加龍啊！佢望實我啊！我一定打唔到隻加龍頭。係啊，我想打隻加龍啊！隻加龍唔肯用平腳炮啊！佢唔企定，我打佢唔到啊！佢係咁左右行。揸下。撞停佢先。你唔得㗎，龜八做人唔夠快啊！起唔到刀㗎，下衣先得㗎。屌嗰隻真係喂堆撚住我嚟打乜撚嘢啊？係咪搏殺啊？人嚟嘅
都嚟路尾，屌，見佢慢咧，唔係辦法。最好你係啦。哎呀，爭一下，爭下，屌！一下，屌！我懷我個頭爛咗，乜春都望唔到啊！個雷達乜嘢都望唔到啊！係啊，個龜頭俾人打爛咗。真係覺得改版之後大魔好容易過住喎，唔係醜喎，前死3次。俾阿邊住做呢啲事喎，係救佢喎，冇人一嚟。你喺邊啊？哇！你哋夾爆隻強襲啊！我打唔到你強襲啊！唔夠佢快啊！其實咧，就拉後啲少少企啊，唔好企咁前。咦？追緊人我哋。屌！我哋長期唔齊人，成日都有人走散嘅。打啫！打咗路邊嘅。哇！屌你老母啊！哇！屌啊！咁都俾你打關鬥，俾我戇鳩！戇鳩啊！死啦！3打1。但我哋唔好鬥太，我哋一定要夾人啊！落啦！邊有？我哋唔好同人單挑啊！要夾人啊！2打1夠㗎啦，要打都係唔好3打1啊！揾一個手有㗎啦。一定要5打5咯，唔好走散啊！我見阿 Ray 成日走嘅時候單挑。點樣玩？唔好2打1？唔好同人單挑。哦，攆埋一堆。拿下甲撲濕佢之後就走。嗯。哇！好準，要打到夠。好撚煩啊！嗰隻強襲。呢個黐線打唔好。得閒就打到自己有啦。我救人點啊？阿威呢個隻 A 好撚煩啊！成日有其他機阻撚住，夠姜啊！之後俾你呢隻冇血㗎啦。急多2步，唔好俾隻 A 攞到呢隻。哇！近後啲啊，唔好多位咗位呢隻，呢位落機位嚟㗎，唔好企嗰啲位打。喂，企 C 位咁多啲啊！留夠一 B 落嗰隻啊！如果唔係前後夾攻死啊！又撞唔到。打隻。屌我俾人反格啊！哇！好彩救救你。哎呀，啱好啊！誒係咩？打爆咗咩？啱好啊！阿威。啱啱下格啫喎。係啊。我嚟㗎，阿威。我嚟㗎。唔係啊，阿威嚟㗎，阿威喺我前面啊。我同阿卡一齊打㗎啦，係啊。我幫呢隻打後邊嗰隻俾佢執埋尾刀啊。係咩？誒，咁樣執贏喎。哇！險勝啊！咦？點解打到呢次冇分嘅？小夾你哋啊！